士多又有新產品推出啦，今次係一些五味嘅即食鴨舌啊！佢連食法咧都好有講究，有分先後次序嘅喎。而家就等我試下先。呢、這個第一款咧要食嘅咧就係呢個妒忌啊。係一陣好濃嘅醋味，個味咧係酸酸甜甜咁，幾開胃嘅。第二隻味咧就係壓力，食落咧都係豉油味為主嘅，跟住咧就會聞到一啲少少嘅薑嘅香味咯。跟住咧就係憤怒啦。好似日式嗰啲裸肉嗰種口感個味道。第四款係悲妻，望個樣咧，我最期待，因為咧係佢哋鋪頭都好非常熱門嘅一啲芫茜產品。好香芫茜味啊呢個，同埋呢一個個鴨舌咧非常之入味，我覺得係咁多款入面最入味嘅。第五款味咧就係最特別嘅問好問好味啊，聞到佢陣黑椒味，黑椒燒汁再加啲豬手味。我自己就最中意呢款悲妻味啦，因為佢芫茜味比較濃啊，比較重啲，然之後又清清地又夠入味。